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C Kitchen，我係智叔，今日會同大家整個健康版嘅蘑菇湯。一般嚟講，蘑菇湯都會加牛油、麵粉同埋忌廉。呢個健康版嘅食譜就淨係得菇同埋洋葱嘅啫。當然仲有自家製嘅雞湯或者菜湯啦。首先我哋嚟處理咗啲菇先啦。留意下，我哋處理菇咧就唔需要特別去洗佢嘅。因為處理菇嘅時候，如果洗佢咧，就會吸咗好多水入去噶啦。咁因為我哋整蘑菇湯，主要離唔開三個步驟。第一，首先要炒咗佢；第二，煲佢；第三就係煸爛佢。千祈唔好諗住一陣都會煸，所以咧就慳翻唔好切佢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切咧，個接觸面太細啦，我哋好難將啲蘑菇本身含有嘅水分炒咗出嚟。結果你會用更加多嘅時間先炒到啲蘑菇嘅香味走出嚟，所以千祈唔好慳功夫啊！至於洋葱，我哋簡單切絲，唔需要切到好細粒嘅。有人會加埋蒜頭落去嘅，不過提醒唔好加太多啊，唔係會蓋過咗蘑菇嘅香味㗎。啲食材就係咁簡單。至於啲本菇使唔使搣散佢咧？可以搣散佢又得，唔搣散其實你炒兩下都散噶啦。好，開始煮啦。咁我會用橄欖油嚟炒下啲材料先啦。首先梗係加洋葱先啦。洋葱我哋炒軟佢就 OK 啦。用中至細火慢慢炒佢，千祈唔好用咁大火啊！我哋唔係要炒燶佢。跟住我會加咗本菇落去先。分開加，最主要考慮到唔希望個煲降溫降得太過快，從而影響炒嘅效果。你見啲本菇炒完咗，就可以加埋啲蘑菇落去啦。如果啲菇太乾，你都唔好介意加多少少油落去炒。提醒一次 ，keep 住個火係中至細嘅，我哋要避免炒燶佢。要快啲炒乾啲菇呢，有個小 tips 嘅，就係加少少鹽落去。鹽可以令到啲水分快啲逼到出嚟，出咗啲水，咁我哋就可以更加容易炒得乾啲菇，炒得香啲菇啦。咁呢個係少少嘅一個 tips。當啲菇開始出水呢，濕啲你就可以開大啲火，等佢啲水分可以蒸發得快啲，再炒香佢。如果你想加白酒嘅，可以呢個時間加埋落去，記得煮走一半先好再加湯落去啊。你可以加雞湯或者菜湯都 OK 嘅。煮滾咗之後，你見有啲泡嘅，我哋就撈走佢啦。之後就細至中火，慢慢煲去15至20分鐘左右。15分鐘後就可以熄火，攞個 hand blender 嚟煸爛所有嘅菇去，煸到佢變成蓉啦。咁你見個湯咧已經成咗型啦。基本上我冇加牛油、麵粉，其實呢個結度已經 OK。你食落去呢，仲會係淡淡嘅蘑菇蓉。我哋用得 blender 去 blend 嗰啲湯，一定要做一樣嘢，就係擺翻落去個爐度，再煮翻滾佢。呢個係確保我哋嘅食用安全。就算嗰餐你飲唔晒，擺翻入雪櫃，呢個步驟都可以確保你嘅湯可以保存得耐少少，冇咁容易變壞。記得啊，試咗味先好去調味啊，因為頭先我哋落咗少少鹽，同埋啲湯底呢都會有啲鹹味嘅。我哋簡單用鹽同埋胡椒去調味就 OK 噶啦。上碟嘅時候，你可以加埋橄欖油同埋 parsley 落去。今日嘅食譜就嚟到呢一度，鍾意嘅記得俾翻啲意見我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